如果你試過好多唔同嘅方法，仍然吸引唔到豐盛，可能唔係方法出咗問題，而係次序出咗問題。有學生同我講，老師，我已經上咗好多嘅堂，我亦都用咗吸引力法則入面教嘅寫感恩日記同埋講肯定句，但我仍然感受唔到豐盛。如果你有呢個經歷，我想同你講，其實你係冇問題，你嘅努力亦都冇白費，但係可能你忽略咗重要嘅一步，就係喺邀請豐盛進入你生命之前，先清理嗰啲阻礙豐盛嘅嘢。就好似你邀請一位貴賓嚟到你屋企居住之前，你都會先清理好你嘅台面或者係地下，令到你嘅屋企好乾淨，而唔係一邊屋企有唔同嘅垃圾，一邊請佢嚟坐。其實吸引豐盛都係一樣㗎。你呢要將你內在入邊唔同淤塞嘅嘢，例如係對成功嘅恐懼啦，或者係對錢嘅焦慮，對於富足嘅愧疚感，每一層都清理好。當你清理咗之後呢，你嗰個顯化嘅威力就會發出嚟㗎啦。所以記住，豐盛佢唔係一場競賽，佢係有先後次序嘅。可能你學過好多唔同嘅嘢，但係你就係忽略咗最基礎嘅呢一步。咁可能你睇到呢一度，你心入邊會問一條問題，就係我心入邊究竟有啲乜嘢係仲阻擋住我嘅呢？要睇清楚心入邊嘅盲點呢，就好似剪頭髮咁樣，我哋剪前面嘅音呢，仲可以 handle 到，但係如果我哋剪後面嘅頭髮呢，往往都係需要其他人嘅協助嘅。如果你想揾人陪你打好呢個基礎，令到你顯化嘅能力能夠真正咁發揮，我歡迎你揾我進行1對1嘅諮詢。